哦，你知得啦？冇有啊？唔買，我堂大佬個老婆嘅細女啊，嗰陣時同我哋大家周圍去飲茶啦。佢啊有美國籍嘅，我就有美國籍。係咩？我老公就喺衞生嗰度讀嘅，佢幾多分入嚟我？如果喺香港定美國有香港啊？呢度唔中意就啱啱嚟。個仔有學生嘅。我哋同佢啦行下街又要嗰間咪開會，咁啊我同你嗰間咪開會。哦，佢同佢咪行街啊？行街佢本來講價嘅，咁就嗰個上司叫佢翻去開會，就係講開會。咁又都唔好去做喎。咁啊，我老婆要翻嚟做。裏邊都有幾大車啊？仔呢班喺嗰邊。講到呢度，我覺得唔啱喎。咩都仲有美食㗎喎。有兩個都有。我細路仔我都成日都好中意。